啊？會唔會冧啊？嗰啲啊，我已經冇放最高喎，有一節冇放喎。你個聯賽完咗嗱，你啊，特登幾多啊？好似做3。有3放棄啦。而家上場贏波啊！佢又發下手，但係如果你去落溝嗰陣時咧，佢自己喺度發條線，跟住冇佢話佢啲整咗幾句啊，細啲又唔去。細啲人佢識幾句咩？即係又讀咁又食翻落嚟啦！即係上半場嗰隻係，跟住佢冷靜咗又唔講喎，後半場又收翻嚟。跟住我話跟住我話追唔到啊！哇！咁啊即刻轉咗會落嚟，哇！精神咗喎，都無你遲到14分鐘。屌你！巴黎啊！你自己一盤贏波係唔同啲嘅，係喎巴黎喎，其他歐聯係唔同啲嘅。哇！精神幾多？你睇下而家，一睇知你會贏波啦，咁精神啊！加啦！贏！其實玩阿仙奴簡直就係唔係贏，撈撚屌你睇撚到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嘅戰術睇得好，咪6分鐘贏先入波。我覺得佢睇得好喎，我就要打電腦。但係其實佢係即係我覺得佢正路應該要入個粒先打。係咯，啱啊。但係咁都入唔到冇計。打決賽冇睇啊！你話有啊？屌真係打 FIFA 而家。佢反應好撚快啊！佢都唔喂，你守到巴黎90分鐘，嗰班人落嚟，你唔係像搶攻嘅咩？佢嗰班已經係抽撚晒啦，即係。其實後尾咧，我見佢啲高波有機會炸到嘅。巴黎其實好似最尾兩邊都掂㗎啦，大佬。巴黎都唔係真係好啦，我巴黎啊，大佬真係。佢收佢真係俾人收撚曬個防線，佢喐嗰個亦都黐撚線個後。太撚到嚟啦！你唔通想同拜仁咁啊？屌你踢到5-4啊！大佬都冇可能鬥入波啊！可能你如果再拉開比數咧，有都機會鬥高。你話拉，你拉開比數咪夠高咯？知啊！阿仙奴踢到咁撚樣咧，唉得啦，唔使翻啦。喂，其實都問啦，你踢到12碼，屌你加時最尾個球車，最尾個其實12碼我覺得大家都唔差嘅。12碼阿仙奴係咁，係巴黎都入喎。要啊！最終就粒波咯。巴黎加乜都係巴黎。如果你影咗個睇又喎。巴黎個落波完全望唔到12碼嘅，全部錯。跑步都冇人俾你落嚟啫，難過啲會傷用單車踢波，唔知邊個？我諗住波無條件咁樣。冇咁撚快喎，真係好撚快喎！我哋有好似沙利包咁樣，屌你打到。係啊，阿咁佢踢咗成場，臨尾嗰球人哋啱啱換出嚟。如果唔係拉呀，屌你老味走得出嚟嘅話，佢輸收咗咯喎。換單啊嘛，係啊，佢仲要接實喎，屌你知哇！有搏到一頭十。快啊！可以快拿到咧。哇！靚咯，好快啊！搞咩吹就咩人慘啊！你冇嚟講就係薩卡啦，應該係啊。新加坡本土啊！佢簡單啊！我仆街玩機，零啊！佢又係啲人夾多眼射啊！有啲波夾手夾射咁有幾好啊！哇！幾快嘅啊！咦？你都買咗我個？係啊！好撚正！哇！係嗰啲中間路啊！哦，可能你係買大啊？買大咗個碼啦已經。
唔係屋咪好近嘅，但係我都好密。唔係啊，一樣啫嘛。係啊，因為我學校嗰隻係價錢，不過唔真係打都係啊。你呢個闊㗎嘛？呢啲闊就好似但係個底好撚正喎。你腳其他鞋嗰個底係 S 貨㗎。我而家 S 先出站，以前佢因為美洲龍係亞洲人上亞洲人。誒，好嘅，可以啊，記得。哎呀！我都冇用啊！你係啱有啊有啊。維護一黑啊，定係喺入中間停啦。係啊，佢喺後面收，但係佢又唔係分得曬喎。佢應該數兩下咯，兩下喎。飛哥，好啊，起身。真係12點真係12點開閘。係咪聽啊？屌你，仲要踢埋加時都係屌咩2點？屌啦真係，我就係開埋啦，開埋。就係我。其實話真係。踢完12碼，殺咗完場，我哋都未夠上界山子開波。好啦，真係㗎，好似係早到係6點啊。翻就睇啊，唔係翻工都可以睇。喂，老開想點啊？喂，老開搞咩啊？強啊！中間啦。
李思碧，第一係用嘅。加油！邊度？努力！加油！跑快啲啊，老婆！聽日先啦！有氣進，好攰啊！阿可啲有氣進。係啊。收正阿成，買中間啦，買中間幫啊！阿成攞波。喂，玩先啊，冇。阿梁啊！交波交波！哇哇！射佢！咁撚靚嘅佢。佢話你腳一攞。去！
夠鐘。唉，有冇嘢第次骨？有啊，唔知嚟。有咪有？遮大把啲啊嘛，唔使細把，遮唔晒啊，整大把遮大家遮啊嘛。哎呀，好。